下你嘅感受。咁啊，今日嚟到呢間鋪頭，咁你覺得啲嘢食係咪你所預期嘅想食嘅嘢？都唔係嘅，幾新入邊幾個，好特別幾個呢啲，第一次嚟，第一次見呢啲，幾特別。會唔會下次帶人嚟食咧？會。咁啊，隔離嗰位吳先生有咩有所講？食得啊！食得啊！食得啊！喂，食啦，冇講嘢啦，食啦。食得啊！食啦！嚟，真係食得。真係食得啊！嚟食啊！嚟食啊！等我鏡頭咁啊，今日嚟到呢間嘅台式嘅餐廳，雖然第一次食，好似有啲白老鼠嘅感覺，但係食咗都覺得開心都 OK 嘅。難得有2位男士陪我聚一聚。呢個仲有3位啊？2位男士聚一聚，咁啊都唔錯。下次有機會再嚟幫襯。拜拜。